minuet 嘅意思咧就係三部舞曲，即係其實 waltz 咧就係比較現代嘅，即係大家跳啲 waltz。但係 minuet 咧仲早期啲，即係啲大細假髮咧，着得好拘束咁喺嗰啲宮廷度跳，即係喐都唔敢碰到個女仔嗰種舞，大家聽下。